喂，大家好啊！早晨啊，大家，我係 Yours 嘅店長 Jojo，歡迎大家入嚟我哋今日嘅直播。唔知有冇姊妹同我一樣，返工嘅地方喺方圓10里都冇嘢好食，就算有，都係又貴又難食，又唔健康。最好嘅解決辦法呢，就係帶飯返工㗎喇。但係帶飯返工又嫌飯盒又大又重，日日都好似擔泥咁。想搵個細啲嘅飯盒呢，又唔夠裝飯喎。如果有同我一樣問題嘅姊妹呢，就留意我今日嘅熱銷推介啦。嗱，呢一款呢，就係一款可以摺得埋嘅直膠飯盒，可以解決你食飯嘅煩惱啦，而且外形又靚仔又實用。如果今日錯過咗呢，咁就真係就步啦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快啲出場我哋個今日嘅飯盒先。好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呢個呢就係我哋今日嘅飯盒啦。等我表演下俾大家睇下先啊！睇下一撳埋咗呢，佢就真係一片紙咁薄噶啦。細細個咁樣，無論你放入手袋或者放入環保袋呢，都係非常之慳位嘅。除咗好似店長咁啦，係上班族之外呢，啲學生哥帶飯啊，或者鍾意露營嘅文青帶小朋友出去玩嘅媽媽呢，都非常之啱用嘅。嗱，等我講下呢個飯盒有咩其他好處先啦。你望下佢咯，摺埋個厚度得個3 cm 左右嘅啫。咁再落嚟啦，我哋睇下佢幾重咯，即直磅重。成個飯盒連埋個蓋都係178 gram 啫。嗱，我今日呢準備咗一個平時用嘅普通飯盒，俾大家望一望咯。普通飯盒係成450 gram 嘅，足重咗成200幾300 gram。好，另外啦，成個講下個飯盒嘅材質啦。嗱，成個飯盒呢個材質呢，全部呢都係用一啲可以食用嘅直膠同埋 PP 嘅材料去做嘅，而且呢可以耐高溫啦，去到120度嘅，最低溫呢係可以去到-20度嘅。所以無論大家啦用微波爐啦，或者用雪櫃、冰箱都可以直接放入去嘅，而且呢又冇任何異味，又唔使買到返嚟呢，又要浸佢，又要用啲咩嘢浸佢，又要曬佢先至用得，又唔會釋放有毒嘅物質嘅。咁所以呢，一家大細男女老幼呢都可以安心用、安心食。嗱，唔好以為個飯盒咁薄呢，個份量呢就好細喎。咁我今日呢就準備咗2款嘅尺寸俾大家嘅。咁第一款啦就係呢一個600 ml 嘅尺寸。咁另外呢，除咗呢一個之外呢，我哋仲有一款係700 ml 嘅尺寸。等啦。等我擺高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2款尺寸嘅飯盒呢，個 size 呢其實呢都唔係爭好遠嘅啫。咁一款啦細啲嘅600 ml 嘅，咁就係長15 cm 啦，闊12.5 cm 啦，咁就係高7 cm， 高6 cm 嘅。咁而700 ml 嗰個尺寸呢，就係尺寸係一樣嘅，長15 cm 啦，闊12.5 cm 啦，高呢就係7 cm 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咁只不過係一個高度上面嘅差別嘅啫，咁啊闊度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個飯盒啦，除咗飯盒本身之外啦，咁我哋咧就仲附埋一個兩用嘅叉同羹都可以兩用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又唔使額外再帶一個餐具啦。咁另外咧個飯盒蓋咧，我哋都係用咗一個食用級嘅物料去做嘅，咁大家咧就唔使驚放入微波爐嗰度咧，係唔得嘅，放心。咁成個飯盒咧都可以放入微波爐嘅。咁啦，可以望下啦，個飯盒蓋呢度咧，咁就用咗一啲自帶嘅密封直膠圈去做嘅，
咁所以咧完全唔會漏水嘅。咁我可以測試下俾大家睇啦。冚埋咗之後咧，係完全唔會漏水嘅，點樣揈佢都係冇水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用嚟裝湯啊、裝粥啊、裝流質嘅嘢咧，都完全唔使驚，可以放入個手袋嗰度咧，都會乾乾淨淨。放入環保袋咧，又唔會整污糟其他啲嘢嘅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大家望下個盒底。嗱，盒底呢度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個防滑嘅塗層嘅。咁啊，大家食飯嘅時候咧，就唔怕咧。有時啊，你知我哋 office 啲台好細張噶啦，咁好容易一推一推個飯盒咧，就整跌咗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好安心咁用。咁啊，跟住就係顏色方面啦。咁啊，除咗今日 show 出嚟嘅綠色之外咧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就仲有另外幾隻色可以揀嘅。咁仲有咩色咧？咁我哋咧就仲有紅色啦、橙色啦、黃色啦、紫色啊，同埋粉紅色可以揀嘅。咁啊，又清新啦，又靚啦，就算啊個飯盒愛嚟打卡咧，都十分之靚仔，一啲都唔失禮嘅。嗱，最後啦，就係咁好嘅飯盒，最重要嗰樣嘢，咁啊，梗係價錢啦。平時呢個飯盒咧喺我哋網店咧就係賣緊56個嘅。咁今日啦喺直播間呢度啦，咁我哋就有一個專屬嘅福利俾大家啦。咁個價錢咧就只需要49蚊嘅啫，而且頭30個落單嘅姊妹咧，我哋另外額外會再送一個價值15蚊嘅環保飯袋。咁啊，數量有限，先到先得啦。想買嘅咁啊，快啲喺後台度 PM 我哋你想要嘅顏色同埋容量啦。咁啊，600ml 同埋700ml咧嘅價錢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啱自己嘅容量啦，去揀嘅。咁另外啦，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都歡迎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啊會揾專人即刻覆翻你啦。最後啦，再提多次啦，49蚊可以買一個摺疊飯盒。密封唔漏水，食品級嘅材質嘅飯盒，仲送埋餐具嘅。咁呢個價錢咧，我諗大家食下午茶都食唔到噶啦。如果錯過咗今日咧，真係唔知幾時再有。仲未落單嘅你咧，咁啊快啲過嚟支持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嘅直播就到呢度啦。咁就多謝各位姊妹嘅支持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